話咁快又新年，華仔又解凍啦喎。人生本應就係應該日日喺屋企打下機，跟住無啦啦有人上門俾錢我使啦。三姑老婆到咗啦喎，等我開門先。又幾準時喎，就講就到，出去收錢先。點啊？拍拖未啊？記住帶個女朋友翻嚟睇下。未啊，遲啲先啦，再講啦。哇，好多玩具啊！不如我哋玩大去咯。嚟啦嚟啦，快啲食啲生果先啦，我冇洗過噶。你哋試下啲生果污唔污糟？你睇下表哥啲模型，又上晒色又畫晒線，一定用咗好多心機啊！我哋使唔使問佢玩唔玩得噶？唔使啦。弊，我有啲不祥嘅預感添。我哋快啲幫佢做撞擊測試啦！我睇，咦，爛晒啦！咁我哋走咯。快啲行啦！佢哋個人咁無良嘅，唔通？點解？點解我冇監生打死佢哋？點解？好啊，你哋鍾意玩啊嘛，我就同你哋玩。阿仔啊，唔好玩飛行遊戲啦，快啲出嚟食飯啦！好啊，橫掂我都有嘢送俾佢哋。好聲行啊吓，小心啲啊！鐵人18主宰太空，飛啊飛啊！瞓得咁爽，一於俾你體驗下噩夢電波。唔好嚇埋你啊！救命啊！你咁樣嘅我哋覺得好痛啊！媽咪啊，我又唔敢整爛啲玩具啦，好驚啊！